你哋啊！錄緊啦，錄緊，錄緊啦，錄緊啦！坐監咁我哋踎低啲就坐監。錄緊啦，錄緊啦，錄緊大家。住先啊！落住先。壽星仔啊！我哋未啊，咪真係唱住啊！我哋唱咩而家？唱挪威啦！你好似好多嘢喎，使唔使講埋兄弟先 Hello，Happy birthday！係咪啊？咁啊，定要等埋學？咁我哋唱一次先咯，一係。係。咁不如我哋唱一次先啦，好嘛？唱完再唱咯。係啊。好。好大發啦！好，轉咗，點樣落住先？啊，點樣先？我要遮喎。好。你食神刀啊嘛，好似。快啲！好。好。嚟啦嚟啦！ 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Ivan, Happy birthday to you. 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Ivan, Happy birthday to you. 好嘢，好嘢，Hello，影相你哋啊，影埋你哋啊，影埋你哋啊，影埋大家啊 ，Hello，好。Hello。影完就要即刻走㗎啦，大家。Hello。今日我哋排咗好耐嘅，終於排到咧就可以咧即係攞呢張，哇！真係而家係限量嘅喎，即係絕版咁滯。係啊係啊，可唔可以幫我哋簽個名啊？好啊好啊好啊，當然可以啦。哇！嗱，今日咧我哋好多嘅 fans 啦，好多神神啦，就喺度等咗好耐啦。係啦，大家就係為咗見你一面啦，同埋簽個名嘅喎。呢呢張卡啦，而家應該係排第已經好快，已經係
賣晒啦。呢張卡其實已經冇晒㗎啦，係已經冇晒。但係今日咧，因為好多朋友咧係嚟到現場過後咧有反應，就係佢哋即係未有啊，未有嘅，所以好想要收藏。所以咧公司咧啱啱咧都話咧，我哋會加印啊，係會加印係啦。所以咧大家今日咧係可以同佢哋即係可以同佢哋落即係預訂啦，係啦。咁咧就會喺1個月入邊咧就會到佢哋嘅手啦。咁下次咧就可以幫佢哋再簽翻。係呢一張應該可能你自己都冇一張 keep 喺手啊，係咪？我有啊，我有啊，我自己 keep 咗㗎啦，我係啦，我自己 keep 咗，跟住我都 keep 埋俾屋企人啦。係啊，因為佢第一場嘅時候我哋喺馬來西亞做啊嘛，所以嗰個時候咧我好早就已經 keep 住。我話唔可以啊，我一定要收住先。係嗱，其實呢段時間我知道咧，你就非常之忙啦，亦都即係去做好多唔同嘅挑戰啦。嗱咁啊喺個音樂劇嗰度啦，大家就已經即係告一段落啦。咁我知道你而家嗰個舞台劇嗰個癮咧仲有喺度嘅，係啊，但係你又要挑戰第一樣嘢啦，你嚟緊係咪都要影張 poster 啦？開始係啊，所以我哋即係做咗個新嘅造型啦，因為咧好快咧就要影一輯新嘅相啦，係啦，會做 poster。今次你為咗呢個 poster，你會唔會需要要去點樣操啊，要 keep 啊咁樣？嚟唔切操啊，嚟唔切啦，所以唯有就係先將個頭髮改咗個型先啦，跟住過後就係呢幾日就係食嘢可能要注意下啦，即係盡量避免食嗰啲會俾自己水腫嘅嘢咯。其實你 keep 住咁忙，你都 keep 住冇得食呢啲嘢㗎咯喎。其實都偷偷食嘅，太為食啦，所以都會偷偷食嘅。你而家有時最忍唔到食嘅係咩咧？我覺得其實我最戒唔到嘅係啲煎炸嘢咯。係啊，你戒唔到，但係你唱歌都咁好聽，冇任何影響。即係會喺唱之前嗰一日就唔食。哦，淨係前一日係啦，一唱完過後即刻就食嘅。係，同埋其實我知你每一次咧，你都好即係好珍惜啦，好享受同一班即係粉絲嘅相處嘅時間啦。你其實有冇啲咩説話同佢哋講？佢哋一直都咁支持。其實真係好感動嘅，因為一直都冇諗過會發生呢件事情，所以其實而家即係可以得到大家嘅支持係好開心、好感動嘅一件事情，亦都好多謝大家即係呢一路嚟俾我所有嘅支持同埋鼓勵同埋愛。係因為其實有咗大家對於我嘅呢個鼓勵，先至令到我有呢一份信心，去繼續做我自己中意做嘅嘢。嗱咁我知道咧，即係現場咧，即係咁多位嘅粉絲咧，你嗰首《深海》咧，大家聽咗唔知冇300、400、500次都一定有㗎啦，佢哋大家係咪都識唱《深海》㗎啦？咁我哋一齊唱得唔得啊？我哋考下大家係咪真係記熟晒啲歌詞先？好，咁我哋嚟咯喎，準備1、2、3，多真深海，在遙遠的漆黑外海，無人像一眼望過來，遙望那彼岸，如何公愛，讓我聲音早已被壓開。哇！好叻啊！俾啲掌聲自己先，哇！大家仲想唔想聽多啲雨神之後唱多啲新歌俾大家聽啊？嗱，咁啊，雨神真係㗎，一首新歌唔夠啊！咁啊，嚟緊呢段時間要努力，我哋俾多啲新歌一班歌迷聽好。好啊，係嘛？跟住佢哋有好多新歌要背啊。係啊，要俾啲難啲嘅歌詞佢哋先。係，好嘅，好，唔該晒雨神，thank you，拜拜。大家可以開心啲啊！哇！大山。你哋要雨神幫你簽名啊，寫埋你個名咧，就攞張紙仔寫定自己個名。咁雨神咧一睇到咧就即刻同你哋簽。我係張雨神啊，多謝大家支持我，希望我哋
好快咧，就成日都會見到大家啦。我都唔知我自己講緊乜啦。Thank you。係阿神啊，有啲嘢想問下，譬如係正話咧，我哋錄影嘅時候都見到好多你嘅支持者咧，係啊就其實好多嘢都想同你講嘅，但係因為係啊我於係簽卡真係實在太忙啦。係啊有冇啲神份咧係特別令你有深刻嘅印象咧？其實好多都有㗎。我覺得我好錫我啲神粉咧，係主要係因為佢哋大家真係好體諒咯，好貼心。係啦，同埋大家係好明白嘅，因為就唔會話今日簽名會啊傾偈，點解唔可以傾偈啊？點解唔可以點啊？就扭計啦。但係佢哋完全係冇嘅，大家都仲係會非常之關心下一個會唔會足夠時間做呢件事，所以佢哋都好多都係快簽完啦就影相，跟住就話我哋下次再傾啦咁啊。所以其實呢啲咧係令我覺得好開心嘅事情嚟嘅，好感動喎。係啊，正話都見到有啲話嚟緊馬來西亞會到時等住你。係啊，因為我哋會有個同吉吉一好感動啊齊係良辰吉日翻去馬來西亞啊嘛，所以佢哋就話：我哋馬來西亞再傾啊！哦，係。咁即係話咧，正話有啲咧又送禮物俾你噶嘛，有好多噶嘛，真係咯。係啊，我有見到其實有一啲禮物係真係靚到咧，因為我近排好少開 live 貼堂啊嘛，所以但係啱啱收到一啲真係好靚到我已經忍唔住咧，就直接將佢擺喺個台面度俾大家睇，因為真係我覺得好用心咯。因為好似有一個就係演唱會造型嘅呢個 LEGO 又有啦，或者同埋嗰個公仔啦，立體公仔啦，全部我覺得呢啲係令我好 touching 嘅一件事，因為以前都係我哋會買其他模型啊、其他公仔啊嚟收藏，但係而家可以睇到屬於自己嘅公仔、自己嘅模型喺度，所以好開心，多謝大家。係，真係感謝啊，多謝啊，多謝雨辰啊。 Thank you。咁咧呢一次咧，馬來西亞同即係同吉吉啦一齊去嘅呢個良辰吉日嘅呢一個Malaysia Tour 咧，會有啲即係表演上會有啲咩特別咧？咁梗係會合唱啦，但係我哋會除咗合唱之外咧，我哋仲會互相即係喺音樂上邊咧會有啲交流嘅。究竟點樣交流法咧？大家記得一定要馬來西亞見啦！好嘢！好，快樂啊！啊 ，Happy birthday，Happy birthday，birthday to you，Happy birthday to you，Happy birthday to Ivan，Happy birthday to you。邊度一齊啊？邊度？呢邊，Nicky 一齊啊Nicky，come on，係 Nicky 一齊。都 OK 嘅。Kelvin 咧，最後咧，唔緊要影我先。照影下先，你由呢度，喺度，預備1、2、3，等，1、2、3，1、2、3，好。好，跟住呢邊啊，呢邊，好，準備1、2、3，OK 嚟張。OK，唔該晒。好嘢！好似幾好食咁。係啊，可以咁㗎。好啦。多謝。